講嘅故事係誰撿到這架紙飛機？生病嘅米米住喺兒童醫院裏面，已經有好長嘅日子啦。每日佢只係可以喺醫院嘅花園裏面散步，坐喺凳度睇書，或者抬起頭睇天空，冇朋友同佢可以講嘢。呢一日，米米喺花園裏面散步，風有啲大，唔知喺邊度吹過嚟一架紙飛機，落咗喺張凳度。米米執起紙飛機，係喺醫院外面飛入嚟嘅咩？係俾我㗎。米米都想接一架紙飛機，佢諗趁住院子裏面嘅風吹過嚟嘅時候，將紙飛機拋出去。我諗會有人好似佢咁執到呢架紙飛機，佢喺下面寫住邊個執到呢架紙飛機？我係米米。紙飛機只飛過醫院嘅圍牆外面就跌咗落嚟。米米諗住紙飛機唔知可以飛到幾遠呢？邊個會執到佢呢？花園裏面有好多花長得好靚，米米想同其他人分享。佢喺紙下面寫住邊個執到呢架紙飛機啊？我係米米啊！呢個花好靚㗎，送俾你啊！米米又接咗一架紙飛機，趁住院子裏面嘅風吹過嚟嘅時候，將紙飛機拋出去。紙飛機壓住一片花瓣，飛過咗醫院嘅圍牆，落咗喺大紅麵包嘅外面嗰度嘅大樹上面。米米諗住紙飛機唔知飛到幾遠呢？邊個會執到啊？米米嘅心情開始變得唔一樣，飛出外牆嘅紙飛機就好似帶住佢飛出醫院，睇到咗外面嘅世界，而執到紙飛機嘅人就係佢嘅朋友。米米喺紙上面寫住畫住紅色愛心嘅紙飛機，貼住藍色小星星嘅貼紙嘅紙飛機。孤獨嘅米米接住紙飛機，趁住風兒吹過嚟，一架一架飄射出去。紙飛機有啲飛得好高，有啲飛得好低，有啲仲喺空中捲一個圈，就好似同風兒玩遊戲。米米睇住飛住嘅紙飛機，笑得好開心。晏晝3點，大雄先生嘅麵包店飛出一陣陣嘅麵包香。喺窗前面有一個紙飛機，呢個星期執到第5架紙飛機啦。去打開飛機嚟睇下，醫院裏面有一個孤獨嘅米米。今日係落雨嘅一日，紙飛機靜靜瞓擺咗喺台嗰度。米米望住窗，眼淚一滴滴滴落嚟。呢個時候，房門輕輕被打開，大雄先生拖住小熊入去門，懷裏仲抱住啱啱出爐嘅麵包，好香好香。你係咪米米啊？米米點頭，心跳得好快好快，因為佢見到小熊嘅手上攞住佢嘅紙飛機。
媽摸住小熊哥哥嘅頭講，佢都係一樣好中意折飛機嘅家伙，一定可以同你成為好朋友喎。咪咪諗住嗱，去攞住佢嗰架紙飛機，笑住點點頭，拜拜。